OK， 弟兄姊妹平安。咁啊就今日係今年第一次嚟呢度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啦。咁都同大家先補一句新年快樂啊！新年快樂。咁再過多個星期又係我哋嘅農曆新年啦。咁就預先再講一句就 Happy Chinese New Year 係嘛。咁既然喺新年啦，我都想分享一個即係新年一個嘅訊息啦，叫做喺恩典中去點樣開始我哋新嘅一年。我唔知大家係點樣開始你新嘅一年啦？咁好多時我哋唔係從神嘅恩典入邊去開始新嘅一年，我哋係從一個好缺乏去開始嘅。所以今日我哋所有啲嘅提醒就係我哋從一個豐盛開始，好唔好啊？咁經文好簡單嘅啫，經文就喺呢個約翰福音嘅1章16節，經文係咁講嘅。佢話咧就係從他的豐盛裏，我們都領受了恩典，而且恩上加恩。咁我喜歡豐盛呢個字係因為佢嘅原文 pleroma 嘅意思咧就係話係一個完整 complete 足夠一啲都唔缺乏嘅意思。我哋好少經歷到豐盛，因為我哋從細到大基本上都係從缺乏當中去成長啦。我哋覺得自己缺乏智慧，唔夠聰明，或者成績唔夠好，大咗覺得唔夠錢，係嘛？咁每一次到咗新年呢，你總係會為咗一啲嘅缺乏去感到焦慮。咁我通常喺過年嘅期間有一樣焦慮會湧出嚟嘅。大家知唔知係咩焦慮？每個人都覺得就係你就開始對時間嘅焦慮，係嘛？有冇人覺得時間唔夠用啊？死啊！我大1歲啦，咁樣係嘛？就哎呀咁啊，睇住嗰邊近啊，咁樣係嘛？就仲有剩低時間唔多啦。咁你發覺年紀越大，越對時間嘅焦慮係好現實嘅問題。所以到咗過年咧，你總係覺得，尤其我真係覺得每一年都過得比上一年快一啲。好似轉眼咁就到咗2月啦，咁一轉眼又唔知我又年底啦，咁又新嘅一年啦，咁樣你就覺得我今年好似乜都冇做，我想做嘅計劃又冇咗啦，咁又新嘅一年啊，點辦好呢？所以每一次到新年嘅期間嗰種，你總係覺得時間唔夠用嘅焦慮就會湧出嚟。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現實嘅問題。所以喺時間嘅焦慮當中呢，我哋都要學識時間對於神嚟講係豐盛嘅。大家記唔記得猶太有個王叫希西家？希西家咧就佢年輕嘅時候好愛主嘅，咁帶領以色列人咧就即係離棄呢啲偶像嘅崇拜，敬拜真神。咁但係到咗年老咧，佢生咗個病喎。咁生咗病咧，咁佢就嚟死啦。咁佢又唔想死住。咁即係覺得，因為佢嗰時佢嘅國家都算打得即係都叫做整理得風調雨順啦。咁覺得多享受下呢啲比較即係風平浪靜嘅日子咁樣。於是佢就叫呢個先知以賽亞可唔可以求下神俾多我幾年啊咁樣。咁後來以賽亞幫佢祈禱，神就透過以賽亞同佢講話，俾多你15年，俾多15年時間。咁樣跟住佢就問以賽亞話：我點知神話俾我15年就一定會俾多我15年㗎？咁就透過以賽亞就同佢講話：你可以向神求一個 sign， 即係你信唔過我，你求一個 sign。神俾佢嘅 sign 就係你想求我聽日，你想我將呢個太陽嘅緯度即係向呢邊移多啲幾度，因為向後邊移幾度，即係意思就係話你想我依家係2點，你想我突然間將時間變成3點，因為你想我突然間將時間變翻1點。佢叫希西家求呢一個 sign 嘅重點就係想表達一個好清晰嘅訊息，就係上帝係一個掌控時間嘅上帝。佢可以隨意嘅去控制任何一段嘅時間，所以既然佢控制時間，佢話咗會俾多你15年，就係會俾多你15年，你可以信得過佢。所以如果我哋都有時間嘅焦慮，你覺得死咗新嘅一年時間唔夠用啊？點啊？我想經歷下佢嘅豐盛，佢係掌控時間，佢開始俾你時間，你可以向佢求噶。話時間唔夠，俾多5年。俾多10年，俾多15年，俾多20年，你大膽向佢求啦，係嘛？另外一樣嘢，我哋成日覺得時間唔夠用嘅就係有一樣好浪費時間對我嚟講嘅嘢就係，當你唔肯去將你嘅計劃
帶到神面前，然後去 surrender 呢個計劃，讓神參與呢個計劃。或者你啱啱好似歌詞所講嘅，你唔願意去默默地等候神嘅時候，其實好多時你所花嘅時間反而更多。最夠時間用、最慳時間嘅方式就係咩呢？就係去默默等候神，然後事半功倍。你發覺時間到，所有嘅事情都好簡單。就好似有個作者即係一直夢想就係想寫一本暢銷嘅書，plan 咗好多年，冇乜靈感。即係有時你知作家都係咁啦，有個 idea 出嚟，跟住寫到就咪執咗2年，執咗2頁出嚟，跟住你覺得唔滿意呢個 idea，it doesn't sell，咁跟住話有咩 idea 咧？冇辦法係嘛？最後花咗好多年時間，一事無成，跟住嚟到神面前求。一晚瞓覺喺夢入邊，成個劇情出咗嚟，跟住醒咗即刻將個劇情記低寫成書，跟住就係最暢銷。神嘅時間到，你可能一晚所完成嘅嘢係你過往10年都接唔出嚟嘅嘢。我哋覺得時間唔夠用，係因為我哋一直都覺得我哋要憑自己嘅能力去處理好多嘅嘢。我都想憑我哋嘅能力去 accomplish 好多嘅嘢。所以我哋覺得時間唔夠用，但係如果我哋可以識得等候神嘅時間，其實時間可以好豐盛，係嘛？2025有一種最新嘅炫富，即係炫耀你嘅財富嘅方式，就叫做炫耀你時間嘅財富，係嘛？我睇過最 high class 嘅炫富，係嘛？有冇人夠膽喺 Facebook 上面 po 啊？我有大把嘅時間，係咪？我有用之不盡嘅時間，源源不絕嘅時間，冇人敢抱呢樣嘢，係咪？我身邊所有朋友都覺得時間唔夠用，我都覺得時間唔夠用，係咪？所以我哋係從咩缺乏開始新嘅一年，我哋從焦慮開始新嘅一年，可唔可以換一換？從豐盛開始新嘅一年，你有用唔盡嘅時間，你唔缺時間。如果你肯默默等候神嘅話，我好喜歡等候神下邊嗰句，係嘛？凡等候神嘅如鷹展翅高飛，係嘛？我上星期喺 Carmel 嘅又係嗰個火爐入邊 meditate 嘅時候，突然間有一隻 hummingbird 同我頭上飛過，然後就停喺我頭上嘅呢一邊，然後我就睇住個 hummingbird 睇咗10分鐘。我睇住佢喺度，因為 hummingbird 啲翼係好快嘅，但係你數唔到佢幾多下。但我只知10分鐘佢冇喐過。佢隻翼不停咁喺度噗噗噗噗噗，但係佢係原地停喺嗰度。但係鷹唔係噶嘛？你有冇睇過鷹飛啊？我有時睇一隻鷹喺上面飛咗15分鐘咧，一下翅膀都冇生喎。鷹係唔需要花力飛嘅，鷹係借風飛嘅，所以鷹可以日飛千里而不攰。Hummingbird 係可以每秒幾百下，跟住係原地唔喐嘅。好多時我哋人生係似 Hummingbird 嘅，不停咁樣喐好多嘅嘢，但係你發覺going nowhere。但係如果你等候神呢，就咩啊？如鷹展翅高飛，你可以唔需要好多喐嘅，喐一下，伏一聲，咁你就發覺你跑咗好遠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希望我哋嘅人生係咩啊？係一個等候神嘅時間，讓你從呢一種對時間嘅焦慮當中可以被釋放出嚟，然後有足夠嘅時間。所以我好喜歡一個神學家對於約翰福音嘅理解，就係佢寫釋經書嘅時候，佢話約翰福音呢，佢改咗個名叫做豐盛福音，因為佢覺得約翰福音嘅主題係一章16節一個點題嘅經文。佢話藉住呢一節經文呢，之後約翰福音嘅每一個細節，主耶穌每一件事，每一個神蹟，都係表現緊佢豐盛嘅一面。而且佢嘅豐盛唔係一種好抽象嘅觀念，佢係好似呢節經文所講嘅。佢話哥羅西書2章9節，佢話因為神一切嘅咩啊豐盛都有形有體，所以好接地氣嘅。所以佢係可以摸到見到呢種嘅豐盛係居住在基督裏面，喺佢裏面有一切啊，所有。你們在他裏面係可以得着了豐盛啦，唔係話將會得着。係 already gotten it， 就神已經俾咗你啦。當然你 access 都幾多係你嘅問題，但係神話我冇唔俾你，即係唔係話你要做啲咩同我換取，係喺基督裏我已經將所有豐盛 deposit 喺佢入邊。
你有 access to it。不過你攞唔攞係你嘅事係嘛？你攞唔攞係你嘅事。你已經得到啦。佢係各樣咩執政掌權者嘅元首。如果冇咗呢一個豐盛咧，佢作為元首就好大鑊係嘛？記唔記得以前舊約嘅時候咧？呢個原先係神直接管理佢哋噶嘛。咁後來以色列人就覺得喂，唔係喎，唔係好妥喎。即係神直接管咧，壓力太大係嘛？我睇到旁邊啲民族個個都有個 king 去管嘅，於是佢哋就同撒母耳講話 ：We need a king。如果我哋有個 king 咧，有個王嚟管我哋咧，我哋就民族會復興啊！我哋好開心啊，好過神直接管。跟住撒母耳就好傷心啦，話佢哋唔要我啊！咁神話你唔好傷心，佢唔要我即係唔係唔要你啊嘛？咁就由佢哋揀一個 king 啊，由佢哋自己選舉選一個 king 出嚟。不過佢同撒母耳話嗱，你同佢哋講清楚個後果。我想佢哋知道，如果你唔要我管，你要選嗰個王直接管理，個後果係乜？講得好清楚嘅。佢話第一樣嘢你要承擔嘅就係，任何一任你選出嚟嘅王都會加重你嘅稅，因為管理嗰個王本身唔係豐盛嘅。He needs something from you。所以任何一任嘅王你要揀得出嚟，佢要成立政府管理，交稅，你一定要交重稅。佢話如果你能夠 handle 呢樣，咁你咪揀你嘅王去管理咯。感謝神啊！有一日邊個嚟管我哋啊？基督會成為我哋嘅元首，佢係唯一一個話佢係豐盛，佢係俾嘅神。我冇攞你啲嘢，我唔需要，因為我本身豐盛。地上嘅王冇一個係本身豐盛，佢需要好多嘢，佢會攞你啲嘢，係嘛？所以係好唔同啊。所以呢一種嘅豐盛好特別嘅，而呢一種豐盛佢講得好清楚，係嘛？係有形有體，所以係時間係好現實。所以講到基督嘅豐盛，接下嚟約翰福音佢好現實咁話俾你聽，佢嘅豐盛喺邊個位係咪？例如話到咗第2章，你睇主耶穌第一個神蹟係咩啊？水變酒。水變酒就係講到主耶穌係時間嘅掌控者。過年嘅時候，唔係 Christmas 嘅時候，有個小組嚟我屋企係嘛，帶咗支好靚嘅酒，日本嘅，咁話12年，佢話嗰隻酒12年啱啱好 perfect。佢大家覺得好好飲係嘛？個組好喜歡飲酒。咁啊，如果你要上等嘅好酒咧，係需要時間去醖釀。主耶穌係唯一一個可以瞬間將水變成上等嘅美酒。所以佢係話俾我哋聽，佢係咩？掌控時間嘅神。佢亦都係一個可以瞬間從一樣嘢瞬間變成另外一樣嘢，即係將個 quality 變嘅神。就好似我哋覺得時間唔夠用，係因為好多我哋嘅 bad habit， 其實係好多我哋相信嘅唔係真理，係謊言。呢啲謊言係人心詭詐。我哋相信好多嘅謊言其實係喺我哋嘅潛意識嘅好深處，你自己都話唔到出嚟。而呢啲嘅謊言會捆綁我哋一生，搞到我哋覺得時間唔夠用，係嘛？但係其實好多神俾你嘅 liberation 或者 freedom 係可以瞬間幫你，真理入咗嚟咯，個謊言就走咗，跟住你就發覺，我好多改唔到嘅嘢，瞬間就改到，係嘛？我哋上星期咧就我翻咗一趟 Belize， 即係我成長嘅地方。咁咧就完咗我就停 LA， 咁停咗 LA 咧就我就唔單止我去啦，我氹埋呢個 Pastor Allen 同埋 Mary 師母陪我一齊去。咁啊，佢去 LA 食嘢嘅啫。咁我哋咁啱，我哋留一個星期日喺 LA， 咁我哋就去邊度聚會好咧？咁我哋就我哋去呢一個San Diego，我哋參觀 Pastor Michael 嘅教會咁。咁啊 LA 揸去 San Diego 2個鐘，咁我哋話喂，整篇講道聽下咁樣。咁佢話你想聽咩講道？我原先想聽，因為 Alan 介紹話有個牧師聽講到出名嘅差咁啊，冇人聽得明佢講咩。我想聽一聽嗰個人嘅講道。跟住後來發覺全網揾唔到嗰個人嘅講道。因為佢無論去邊冇人敢鋪啊嘛，所以揾唔到啊咁，我好失望咁，我就話整一篇你有㗎啦咁樣。跟住 Mary 師母話我係呢個溫偉耀嘅 fans， 我整篇溫偉耀你聽，咁我哋聽。咁啱嗰篇講到就講到呢個溫偉耀博士講緊潛意識係嘛？咁我就好認真聽啦。咁聽完翻嚟，咁我又開始去處理一啲我自己潛意識嘅問題係嘛？因為入咗腦啦嘛，我就去處理咁樣。你發覺潛意識嘅嘢好特別，即係你一旦讓真理入到你好深處潛意識咧，主耶穌係可以喺你靈入邊水變酒。有好多嘅 idea 捆綁你一生，使你冇辦法活出一個神樣，你活出嗰種豐盛嘅樣。但真理入嚟嗰種嘅 freedom 係可以瞬間係嘛？
就等於好似有啲嘅姊妹一生人婚姻唔快樂係嘛，總係嚟到牧師面前 complain 話我老公真係40幾歲，一日到黑打機唔理我咁樣。咁啊，你要點樣處理我老公係嘛？咁啊，處理唔係個老公嘅問題，係你潛意識嘅問題啊嘛，係咪？即係你潛意識相信一個謊言，就係你潛意識入邊你相信你根本係唔值得被愛嘅一個人，你就值得係俾人哋 ignore 嘅，你唔配得人冇 attention，你先 in the first place 會 attract 一個咁樣嘅人跟你。係咪潛意識嘅謊言？你唔去處理咁深度嘅嘢咧，你好難真係去 liberate 你成個人際關係嘅架構係嘛？所以有時主耶穌俾我哋嘅處理唔係一啲好表面嘅嘢，唔係一啲佢特別用嗰6口水缸去處理呢一個神蹟，就係嗰6口水缸喺猶太人嚟講係一個潔淨嘅禮儀，佢哋覺得透過呢啲宗教嘅禮儀可以帶嚟人嘅潔淨。主耶穌同佢哋講唔得。真係需要嘅時候，呢6口水缸乜嘢都幫唔到。但主耶穌喺度嘅時候，佢可以 transform 呢一個水缸變成咩啊？真係我哋需要嘅嘢。宗教如果只係一堆嘅禮儀，係幫唔到你。但宗教如果主耶穌入到嚟，佢係真係可以喺你嘅身上施行水變酒嘅神蹟。嗰種嘅 liberating 嘅 power 係 more than you can think。好多你10年、20年改唔到嘅 bad habit， 可以瞬間被佢釋放而改到出嚟。咁呢種就係咩啊？豐盛，呢種豐盛。所以點解時間會夠用？就因為有主耶穌喺度。你發覺，我改咗30年改唔到，你永遠都有個盼望係咩啊？我可以聽日瞓醒就改到啦咁。所以點解唔需要焦慮，反而翻返去個豐盛當中咧？係嘛，好重要。到咗。好多種唔同嘅豐盛，睇下你要邊種係咪啦？例如到咗第4章嘅時候，主耶穌表達咗邊種嘅豐盛？佢對撒瑪利亞婦人嘅嗰個嘅 encounter。撒瑪利亞婦人最缺係乜嘢啊？愛情係嘛？佢需要愛。佢經歷過5段失敗嘅婚姻。2000年前5段失敗嘅婚姻，簡直當時就係 make 個 record 啦，係咪？所以佢自己都好 shameful 啦，係咪？即係中午12點一個人走去打水，避開所有嘅人，所以佢喺嗰條村入邊應該都唔係好受歡迎噶。大家都知道呢個人會佢中意拐人哋老公啊咁樣。咁嘅主耶穌特別為咗佢停喺嗰度揾佢，然後主耶穌同佢講咩啊？我知道你經歷過5段婚姻都失敗，你要唔要試下我呢？佢話我係咩啊？活水。我嘅豐盛係可以滿足你對愛呢種嘅渴求。你試過我之後，你就咩啊？唔會太 craving for 其他人一啲失敗嘅愛。你會知道真正嘅愛從我而嚟，可以滿足到你。我哋教會好多弟兄姊妹咧，其實到咗某個年紀咧，你都需要開始面對好多生離死別嘅嘢。有時我哋要面對我哋爹哋媽咪年紀大。有啲身體唔好 ，anytime 可能會返天家。有啲人會面對你嘅同伴。我就好多年前，我啲同學群已經開始話：你知唔知啊？琴日阿小王已經走咗咯，已經開始有啲訊息。有時你要面對甚至係年輕嘅一代。最 sad 嘅 funeral 就係所謂嘅白髮人送黑髮人嘅 funeral。所以當我哋面對身邊我哋本身好親愛嘅人嘅離開嘅時候，嗰個嘅 grieving process， 如果冇咗主耶穌嘅豐盛去陪我哋度過嘅話，其實係好難行得出嚟。有時候一種嘅 loss， 你會足夠可以捆綁你一生人都喺入邊走唔出嚟。但如果喺主耶穌嘅豐盛，你經歷下。佢應許過，佢係活嘅江河 （living water）， 而呢一種 living water 係可以滿足我哋對愛嘅需求嘅話，而呢種愛先可以帶嚟一種嘅醫治，幫我哋可以開始放手身邊一啲我哋會 over attach 或者捉緊太緊嘅關係，你可以會放手 ，otherwise 會好辛苦係嘛？我去到 Belize 嘅時候，其中一樣嘢就我藉住呢個。當然係梁木氹我去嘅，
咁你有冇氹我去咧？咁我就係話我去啦，咁陪你睇一睇你想支持嘅宣教士想搞啲乜咁樣。咁你有冇氹我去？我就氹 Shirley 陪我一齊去。咁啊 Shirley 話我對你嗰個 project 冇興趣，我話唔係睇 project， 我想睇睇我成長嘅地方咁樣。咁我氹咗佢去，跟住我又氹埋阿 Mary 同埋 Alan 陪我去。我話當地好多好嘢食，我話你跟住我帶你住最好嘅酒店，食最好嘅嘢，你放心啊咁樣。咁佢就跟埋去咁啊。咁我就想藉住呢個機會，我都想處理下我可能好多年冇處理過啲潛意識嘅，我想 give it 有啲嘅 closure 咁樣。咁我就專登帶佢哋去睇翻我以前成長嘅地方。我話我帶你嚟，我啱啱嚟一個國家讀中學嘅時候，我住嗰間屋咁樣。結果去睇嘅時候，間屋已經冇咗，以為平地啫嘛，以為平地。你發覺你20幾年前住過嘅地方，以為平地，但係我就喺嗰度睇住屋，我就開始去都會深刻 process 一啲嘢，因為你仲記得以前你住呢度嘅時候，你間房喺邊個位咁樣。咁我記得 process 其中一樣嘅嘢就係我會記翻以前我媽咪同佢喺嗰度相處嘅一啲嘅生活嘅細節啊，咁樣我去處理一啲嘅嘢咁樣。我喺處理嘅時候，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記得我媽咪係一個好火熱愛主嘅一個姊妹啦。咁佢一次車禍當中突然離世，突然間返咗天家。咁我好記得嗰時我讀緊中學嘅時候係一個星期日。咁我好記得嗰晚我爸爸入咗醫院，跟住我陪我爸爸晚黑返到，我媽媽已經返咗天家啦。咁我要處理好多嘅嘢，跟住我陪我爸爸，陪完之後我晚黑返到屋企嘅時候，成個得我一個，我喺嗰度又冇親戚。我好記得喺嗰間房入邊，我拎住我媽媽臨走前、臨返天家前最後一次幫我洗一次衫，然後將啲衫疊好。然後我好記得我將啲衫拎出嚟嘅時候，嗰種感覺係，我覺得我唔捨得再着呢啲嘅衫，因為如果我將佢着咗打散，就冇人再幫我洗同摺好。我亦都好記得，正當我最 hurt、最 sad 嗰個 moment， 一個電話嚟到。有個教會嘅媽媽打電話俾我，佢話：Justin， 從聽日開始，你所有邋遢嘅衫拎嚟我屋企，我幫你洗。從聽日開始，每晚你嚟我屋企食飯，晚黑我同你 pack 埋聽日你要返學帶嘅嗰個嘅 lunch box。嗰個嘅恩典，神一個嘅電話就將我從嗰個好 hurt 嘅 grieving process 入邊，我就知道從嗰個 moment 開始。I have a new mom in the church， 係一個煮餸好好食嘅媽咪係咪？咁一啲嘅 process， 一啲好多嘅 grieving process 係你翻到嗰個 moment 嘅時候，重新去 process 入邊，神嘅恩典點樣帶你行過一啲好 painful 嘅 grieving process， 讓你知道話原來有神嘅豐盛去伴隨你行出嚟嘅時候，有好多嘅醫治。好多嘅 good memory， 所以依家我翻去嘅時候就唔係淨係悲傷，而係好多我都記得嗰段神嘅恩典抱住我行過最艱難嘅路嗰段嘅恩典，咁就係一個嘅 process 係嘛？咁所以係神係豐盛嘅，而呢啲豐盛係咪有形有體？佢唔係抽象嘅觀念，佢一個好真實嘅陪伴我哋每日行過唔同嘅挑戰，我哋覺得缺乏，我哋覺得缺愛、缺時間。但係呢種豐盛係好真實喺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上。嗱，咁呢一種嘅豐盛咧，有一個嘅領取嘅方式就係咩啊？喺佢裏面。所以約翰福音話咩啊？佢話你們要常在我裏面，我也常在你們裏面。枝子若不常在葡萄樹上，自己不能結果子。佢話你們若不常在我裏面，也是這樣。我是葡萄樹，你們是枝子，常在我裏面的，我也常在他裏面。這人就多結果子，因為離了我，你們不能做什麼。神俾我哋嘅豐盛係住喺基督入邊，你領取嘅方法就係你要住喺佢入邊，去領取呢種嘅豐盛。所以我哋複習一下啦，所有人都希望新嘅一年能夠咩啊？更加豐盛嘅。但係呢種豐盛唔係靠我哋嘅能力、努力或者計劃得嚟，呢種豐盛係咩啊？從耶穌基督嗰度去領受，係我哋從他的豐盛入邊去領受。
所以唔係你計劃 well plan 一年你就覺得豐盛，而係豐盛你要嚟到主耶穌面前。今年嘅開始，我唔要好似往年一樣，從缺乏開始，總係覺得好多嘅焦慮，我唔夠呢樣唔夠嗰樣，而係今日我要從你嘅豐盛開始。神俾我所有嘅豐盛都藏喺你入邊，我要喺你入邊開始豐盛嘅一年。喺你入邊，我時間係夠嘅，我錢係夠嘅，我對於愛嘅渴求係夠嘅，所有一切都夠，係從呢度開始去經歷神一切嘅豐盛。而領取豐盛嘅方法就係咩啊？住喺主耶穌基督入邊。住喺基督入邊，你需要為自己人生喺繁忙嘅當中 create 一啲咩呢？ create 一啲 margin， 一啲留白嘅地方。如果唔係，你會俾呢個世界嘅節奏帶住走，就好難有豐盛，好難會住喺佢入邊，係嘛？所以喺2025年年底，我 plan 2026嘅時候，我都專登話今年我想為自己留白多啲嘅時間。所以我編排講道嘅時候，我非常之節制。我上年就定咗個目標，我話今年我必須1個月要編1個 weekend 係唔使講道嘅。所以我今年落嚟有12個 weekend 唔需要講道。咁我12個 weekend 可以有自己一啲留白嘅時間。跟住我編咗之後就好開心，今年可以慢活，係咪慢活？咁但係後來發覺編完之後開心得太早啦。隨住時間嘅轉移，我睇住嗰12個星期一個一個咁被拎走，係咪？就呢個打電話，你話幫我手，實在唔得咧咁。跟住12個變11個，11個變10個，10變9，9變8， 8變7， 7變6。依家 so far 仲有6個，希望守得住6個嚇。我想慢活嘅呢一個嘅計劃已經宣告失敗咗一半嚇。但我希望你成功，好嘛？我希望你新嘅一年唔好將自己嘅 calendar 排滿。你話我要為自己留白，留多啲時間係可以住喺你裏面嘅豐盛，唔好自己好似 hummingbird 一樣，所有塞滿晒咁，係嘛？係有一個豐盛嘅一年。OK， 咁第二個呢，就係豐盛嘅一年。我哋佢嘅豐盛係領受咗最大嘅咩？係恩典，而且係恩上加恩。嗱，我喜歡呢個字，我恩上加恩係嘛？有人翻譯恩上加恩嘅解釋咧，就係話呢個嘅恩典咧係一個 continual layer unending grace， 就係呢個恩典係一層一層咁疊加嘅。所以我唔理你2025經歷過佢邊部分嘅恩典，今年係喺2025嘅基礎上疊加上去嘅恩典。不停咁加，而且我哋成日講恩典係講到因信稱義啊嘛，即係我哋覺得係得救嘅恩典。呢度講嘅唔止係得救喎，唔係 one time grace for salvation only 喎，佢係講緊你嘅 daily grace for living。我哋每日嘅生活都需要神恩上加恩呢份嘅恩典係嘛？咁呢個恩典點樣幫助我哋預備進入新嘅一年呢？就係嗱，用佢嘅恩典去咩啊？處理下過往嘅失敗同創傷。唔好將一啲 baggage 帶到新嘅一年。新嘅一年俾一啲時間自己養養傷，有啲嘢 say goodbye， 有啲嘢有個 closure 去處理一下佢。有好多嘅創傷會巴到我哋好耐，如果你唔處理嘅話，新嘅一年舊嘅創傷繼續巴到係嘛？有好多嘅恩典，其中一份恩典叫做咩啊？赦罪嘅恩典。上一年過咗，我相信好多人你可能做咗好多錯嘅嘢，或者講到好多錯嘅嘢，你需要用神赦免嘅恩典幫我哋處理呢一啲嘅傷痕。彼得經歷過，如果冇經歷過，你好難去 move on 行前面服侍嘅路。彼得年輕嘅時候都覺得咩啊？自己好勁㗎嘛。我最愛主嗰一個係咪？主耶穌你去到邊個都跟住你嘅。主耶穌話你太睇得起自己啦。咁其實你冇咁愛我嘅。咁有一日你會唔認我，而且你會3次唔認我，而且個 timing 都講埋3次唔認我之後，雞就會叫㗎啦。咁樣就嗰個 exact moment 都講埋，即係神唔單止知道你軟弱，你邊時軟弱佢都知啦。聽日5點你死得咁樣咁，所以彼得都原先都唔想，後來發覺真係雞叫之前佢就3次唔認住。所以主耶穌復活之後要咩啊？重新建立每一個走散咗嘅。呢啲覺得好 guilty， 我對唔住主啦，我都係唔配做傳道人啦，我翻去釣魚算啦。所以佢翻去重操舊業，佢翻去做翻個漁夫。主耶穌特別去加利利海邊揾翻佢翻嚟，然後就咩3次要建立翻佢。你3次唔認我，我俾咗3次機會建立翻嚟。你愛我嘅，你愛我就牧養我嘅羊。我都話教會嘅責任要放喺你身上，所以唔好翻去重操舊業。我話過我
俾你嘅 calling 牧養我嘅羊。而且主耶穌好特別喎，佢揀嘅 timing 好特別，佢係量身定做俾呢份嘅恩典，係量身定做俾彼得嘅。彼得係咩時間3次唔認主啊？雞叫之前。主耶穌係咩時候3次建立佢啊？雞叫之前。經文講得好清楚嘅，天未亮。你係凌晨5點唔認我噶嘛？我就凌晨5點出現喺你面前。We need to talk。嗰個係量身定做嘅一個場景。如果唔係有呢一份嘅恩典，你估下又會發生咩事？每朝早對彼得嚟講，凌晨5點係一個咩 moment？ 係一個你最 guilty 嘅 moment。你永遠都諗起你一生最失敗就係你3次唔認主，然後就雞叫 exactly 5點。每一次凌晨都係你最痛苦嘅嗰個 moment。但自從主耶穌向佢顯現之後，每一次5點你會諗起咩啊？恩典。每一次雞叫之前，我諗起嘅唔係我嘅失敗，我諗起嘅主耶穌嚟到我面前，一早你都知道我失敗，你仍然揀選咗我為你做工，你仍然俾咗呢份恩典我。佢諗到嘅係呢份重建嘅恩典。所以主耶穌俾我哋嘅赦免唔係淨係講下，呢份恩典係有形有體咁出現喺我哋面前。嗰個連個場景都係為你特別設計，去走出呢一個自己覺得好 guilty 呢個嘅失敗同創傷。所以2025可能我哋都講錯好多嘅嘢，都 hurt 咗身邊嘅人，你都覺得唔配做基督徒，或者唔配再服侍你啦。嚟到佢嘅赦罪恩典面前，領受源源不絕你需要嘅恩典，幫你從嗰啲嘅 guilt feeling 創傷入邊俾佢重建出嚟。然後新嘅一年我哋 move on， 唔好再活喺嗰啲創傷入邊。好嘅，give it a closure。面對今日嘅挑戰，新嘅一年當然有新嘅挑戰。我唔知你面對嘅咩挑戰啦？有啲係財政嘅挑戰，身體健康嘅挑戰，係嘛？我對身邊嘅人都開始，好多人開始要化療啊，呢樣嗰樣，好多唔同嘅挑戰，所以我哋都要花好多時間去祈禱。而呢一種嘅挑戰，亦都唔係咩啊？唔好靠你自己嘅能力去處理，亦都要翻主耶穌恩上加恩嘅恩典。我要入翻你裏面，你嘅力量，你嘅恩典，幫助我面對今日我要面對嘅挑戰。你有個好難頂嘅老細，或者好難頂嘅婚姻，好難頂嘅細路，係嘛？我呢啲嘅挑戰係我今日需要能力、呢恩典去處理。未來啦，新嘅一年我哋都諗到嘅未來嘅焦慮，係嘛？我同一啲國語部全部都年輕人咧，即係都係啲啱啱結婚、啱啱出嚟職場嘅人。佢哋每一次坐埋就會傾一種今年嘅焦慮。每一個人都有一種焦慮，今年我就會被 AI 取代啦，咁樣嘛？有冇咩焦慮？我哋好多人都好驚，係嘛？我冇用啊，咁樣係咪？面對未來嘅焦慮，你又需要咩啊？主耶穌嘅恩典，佢嘅恩典會讓你唔好去有焦慮、驚去度過呢一年，翻佢恩典入邊。你翻到主耶穌與你同在嘅時候，係嘛？我預備緊嚟新嘅一個嘅講道系列，叫不再內耗，係咪？我哋花好多時間內耗。其中一個內耗就係因為當你唔住喺主耶穌入邊嘅時候咧，其實即係如果你想像人生係一架巴士，你揸緊呢架巴士喺你人生嘅路上行，你發覺有時你個巴士入邊好混亂，你唔知道邊個喺度揸緊呢架巴士，未必係嗰個已經重生嘅你，好清晰嘅你係揸緊你架巴士。你嘅巴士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喺度，有個好憤怒嘅角色，有個妒忌，有個悲傷。有時係憤怒嘅嗰個你揸緊你架巴士，有時係悲傷嘅你，有時係 depressed 嘅你，係嘛？你永遠唔知邊個係揸緊嘅。你唯一最清醒嘅 moment 就係你住喺基督入邊，你會突然間醒過嚟話：我先係揸巴士嗰個，聖靈喺我隔離幫緊我。跟住你就開始處理你所有嘅情緒啦，所有嘅情緒都要 set 個 boundary 定位，係嘛？憤怒你坐呢邊，第一排唔准喐，我可以允許你坐喺度，但係你唔係揸巴士嗰個，係嘛？憤怒揸巴士，你一定出車禍嘅，咁你好大鑊搞。咁所以人際關係就係咁啊。所以如果你面對未來嘅挑戰，好多嘅恐懼、焦慮，你唯一清醒嘅 moment 係咩啊？住在基督入邊嘅時候，你會清醒過嚟，你會知道點樣 handle 你嗰啲
好似一匹漿糊咁樣嘅眾多嘅情緒，你就將佢全部分晒房啦。你呢間房，你呢間房，你呢間房。我話唔準喐嘅時候，你唔好喐。我會放你出嚟，俾你10分鐘嘅時候，你可以表達你想講嘅嘢。不過 I'm the driver。嗰時你嘅人生就會好清晰，係嘛？就會好唔同。所以試下面對未來嘅挑戰，今年嘅開始用咩啊？用基督嘅恩典，喺基督入邊 He's enough， 好唔好？我哋一齊祈禱。主，我哋嚟到你面前，我哋多謝你，因為新嘅一年我哋面對新嘅挑戰，過去嘅創傷，今日嘅挑戰，未來嘅焦慮。但我哋嚟到你面前，我哋唔想好似過往一年一樣用不足，用唔夠，用害怕去開始。我哋想試下用你嘅豐盛去開始，幫助我哋從你嘅豐盛開始新嘅一年。我哋試下嘗試為人生留白 ，slow down， 多啲嘅時間住喺你入邊，重整我哋入邊一啲好錯誤嘅 priority， 讓我哋好清晰嘅知道，讓重生嘅我嗰部分能夠同聖靈一齊去掌權我哋人生呢架嘅車，能夠行喺一個風景最美嘅路上，能夠係最清晰、最慳時間。我哋唔會覺得時間唔夠用，我哋唔會覺得愛唔夠用，我哋覺得一切都足夠，因為神你一切嘅豐盛有形有體住喺主耶穌基督入邊。我哋只要有佢 ，it's enough。多謝主賜俾我哋一份咁好嘅禮物。我哋咁咪祈禱感恩，奉主耶穌基督名求。